即係好彩呢度灑水啦，灑水。有冇件嘅喎？睇下。架空供電系統係好受天氣嘅影響，全球氣候變化、極端天氣經常發生，唔單止係香港，近幾年全球好多地方都發生大停電。如果架空電纜俾雷擊中，會有電壓驟降。香港係一個好細嘅地方，電壓驟降就會沿住電網擴散，影響到唔同嘅區域。我哋有好多高樓大廈，人口亦都好稠密，影響嘅用戶係特別多。另外，香港嘅電力系統其實已經建設咗好多年，設備老化亦都係其中一個停電嘅原因。如果電力公司唔好好處理呢個問題，喺極端天氣影響之下，電壓驟降嘅事故將來一定會增加。我覺得中電應該喺特別嘅日子，譬如酷熱天氣嘅日子，市民好需要開冷氣嘅時候，或者係雷暴嘅日子，電壓驟降風險好高嘅時候，做多啲準備。譬如準備多啲恢復供電嘅人手啦，購買多啲流動發電機，停泊喺適當嘅地方，以最短嘅時間恢復市民嘅供電，